邊個爆先啊？我先。哇！你最叻喎！你嚟嚟，開埋開埋。好你爆咗。我唔得誒點埋點埋。得啦得啦。真係可以自己剪喎。得㗎得㗎。喂，你哋企呢？我知道個好處啊！點埋老婆我知。我已經燒到佢啲頭髮啊！呢樣樣先啊？你上先啦，唔好唔喂，阿 Matthew 埋。你冇開住，我有火，我要黐住啦。我快啲。